是你的戀流，常在眼角中，笑語中滲透。香港暖流。早晨嘅11:10，香港電台第5台同埋香港港台電視31電視電台同步直播嘅香港暖流有鄧添樂，有圓圓玉。係啊，逢星期一咧，我哋有一個環節嘅，呢個環節係叫做拜見師傅啊！每逢星期一咧，都會有一班嘅師傅級人馬上到嚟我哋嘅節目當中，同我哋介紹下傳統手藝㗎。咁今日咧講嘅呢個話題咧，其實無論男男女女都啱聽嘅，因為咧貪靚嚟講咧就係人嘅專利嚟嘅，唔單止係女士嘅，我會話我都貪靚嘅。係咯，個個都想自己係白白滑滑㗎啦。係啊，咁啊，所以咧，即係而家呢個社會啦，多咗好多唔同嘅美容啦，等等嘅。咁但係咧，喺我哋老友記嘅嗰一代咧，想去到美容嘅話咧，就有一啲嘅傳統方法嘅。咁今日咧就同你哋介紹下呢個傳統嘅手藝啊！拜見師傅。開始我哋嘅拜見師傅環節，師傅你好，係你好，兩位主持人，早晨，喺我哋身邊咧就有線面技術師傅梁炳文師傅 Stanley 喺度嘅 ，Stanley 你好，Stanley 你好，你好，係啦，講到線面小玉，即刻聯想到啲咩嘅畫面咧？哇，聯想到好似幾痛喎，即係第一時間就諗到痛，我即刻聯想到咧。就會塊面好白晒，係啦，因為會用好多粉，但係其實咧，樂仔同埋小玉嘅印象同記憶咧，只係因為睇過一啲嘅片段，睇過一啲訪問，我哋自己就冇做過嘅。咁啊，見阿 Stanley 咧，其實非常之年輕啦。咁啊，點解會接觸到呢一門嘅傳統手藝嘅咧？交俾你介紹下啦。點解會接觸到線面嘅咧？係啊，咁我係 Stanley 啦，我係一位線面師啦。咁其實因為我哋屋企咧，尤其是我阿媽嗰一代開始咧，就其實佢哋由祖母啊，即係都代代一路有線面噶啦。咁而我阿媽開始就直接即係攞嚟做，即係開公司啦，即係叫做真係營業啦。咁所以我哋細個開始咧，就已經見住我阿媽一路做咧。我哋就一啲都唔陌生嘅，甚至乎就見到阿媽做得咁辛苦，其實我哋嘅入行契機可以話係想幫輕阿媽啦。咁亦都係希望就係話阿媽多啲時間休息咁樣咯，係。但係講起線面咧，我會覺得係即係女人嘅一啲嘅美容事業啦，同埋我會覺得可能都係啲女性做師傅為主啦。咁我見到 Stanley，點解你會加入做呢個？我望一望，咦 Stanley 男士嚟喎，即係你想望真啲係咯，望真啲，咦係喎，係咯，點解會加入到呢個即係美容行業嘅？其實就確實係嘅，即係線面師嚟講咧，據我哋所知咧，男師傅咧就應該就只此一家嘅，只此我哋一家嘅。咁而點解好似啱啱所講過啦，其實我哋由細個去睇呢件事嘅時候咧，一路接觸開我就自己就冇覺得話即係男女之分嘅。咁甚至乎咧，有好多男士都嚟線面嘅喎。係啊，有好多男士嚟線面。咁而我哋即係真正話叫做全職想即係返屋企做咧。主要嘅原因咧係責任多啲啦，因為我哋即係叫做都出去工作過，畢咗業之後啦，出去工作咗一段時間咧，其實都想揾到一個平台，就係話喺屋企又可以照顧到家人啊、小朋友啊，咁而同樣地又可以賺到錢嘅。咁其實呢個平台我阿媽一路經營咗咁耐咧，其實我哋都好即係好感激有呢個平台啦，亦都可以即係做到我哋想做嘅嘢咁樣。一路聽 Stanley 講，一路望住 Stanley 咧，我好仔細喺度望下 Stanley 嘅皮膚，冇錯，真係好白滑嘅，我都留意到，係咯，真係好滑嘅，真係非常之幼細。係啦，嗱，認識多少少線面先啦。咁老友記就好熟悉啦。咁可能有一啲年輕啲嘅聽眾觀眾咧，未必知道咩係線面嘅。不如 Stanley 你分享一下你細個嘅時候，望住媽咪線面嗰陣時嗰個畫面，嗰陣時你媽咪會係喺邊度幫人哋線面？嚟線面嘅人係咩人居多？當年嘅印象係點嘅咧？其實我哋好細個就已經見到咧，或者大家最傳統，我諗第一個印象都係有張凳仔喺度，咁可能有啲婆婆啊，有個人就坐低咗之後咧，就化到成塊面白晒啊，跟住可能有個頭巾啊，就包住咗之後咧，就有條線拉下扯下咁嘅樣。咁其實亦都係嘅，現時嚟講個線面咧，大致上都係咁。
咁而我哋咧，亦都即係叫做可能各方面會做得好啲咯，就會係即係我哋仲配埋就係話一啲線完面之後嘅一啲抗敏感啊嘅一啲功效咁嘅樣咯。咁所以就而家嘅線面其實你話爭好遠又唔係。係。但係當時係咪都係喺街頭度做多嘅？因為咧以前咧，例如細個落仔剪頭髮嘅時候咧。試過喺天橋底度剪啦，因為以前係好唔同噶嘛，嗰個社會環境嗰陣時係咪喺唔同嘅地方度做線面？咁啲老友記已經好熟噶啦，就會自己嚟到幫襯，係咪咁樣嘅嗰陣時？都係㗎，係㗎，尤其是當時亦都電話唔係咁發達啦，其實就好少話 booking 嘅。咁都係喺街即係街邊啦，就咁有啲凳仔，跟住就坐喺度就幫人哋線嘅啦。咁我哋甚至乎講即係話細個嘅印象就係可能我阿媽一攞起線側邊都已經排咗5-6個人啊，啱定凳仔。係啊，咁就而且大家都好似一路傾下偈啊，又一路線啊，其實個環境就都好開心啊咁樣嘅。咁我會好奇下咧，線面會唔會係我特別有大日子我先嚟㗎？因為我以前成日聽人講會唔會女仔可能第二日係準備結婚，又或者影相，我就會嚟整個好完整嘅線面啦。以前係咪都係咁樣㗎？係嘅，傳統咧我哋就都聽過咧，由我媽嗰輩都開始傳落，就係話咧至低限度結婚之前。女士即係佢哋會揾一位啦，即係可能比較幸福嘅女士啊，就幫嗰位新娘子咧就線面嘅，咁佢哋俗稱就為之開光咁嘅樣咯。係啊，塊面開光啊！係啦，咁亦都有個寓意就係話，即係線走晒啲污糟嘢啊，去舊迎新嘅一種即係做法咯。咁而慢慢咧叫做我哋亦都了解過一啲即係老友記咧，同我哋分享翻啦。其實以前有個七姐誕嘅，即係唔知大家有冇了解？咁七姐誕方面咧，佢哋都好興咧，就買一盒咧呢盒嘅即係叫做鵝蛋粉啊，或者叫七姐粉啊。咁呢盒粉咧，其實佢哋就會攞去求姻緣添嘅。係啊，俾盒我啊，唔該。我都要啊，唔該。不過我諗咧，因為嗰陣時可能社會仲起飛緊啊，經濟咁好多嘢都未係咁發達嘅，咁但係大家咧就會去到尋求唔同嘅方法嚟到可能揾好嘅姻緣，同埋重點都係希望自己變靚啦。咁所以咧就會去到線面啦。咁你自己見到細個嘅時候，見到媽媽幫咁多人去到線面啦，有冇都會偷師嘅咧？有冇跟埋細個就攞住啲線自己幫自己去到線下塊面啊、線下手啊？你自己由幾時開始自己真係試下做？其實我哋自己俾阿媽線咧，就我阿媽大概3歲到咧，就已經夾住我哋啲小朋友線。3歲已經幫你哋線面，咁咪好痛細個。嗰陣時細個係會覺得痛嘅，會痛嘅。但係線下咧，好似我阿媽自己都講翻咧，我哋差唔多6歲嘅時候啦。咁佢都即係你知我阿媽又忙，佢未必夾到我哋線面咧。咁我哋就已經開始少咗幫你線啦。但係又得意嘅一樣嘢係，我哋自己反而會同我阿媽講翻咧，話媽咪可唔可以幫我線面啊？係好似塊面洗極都洗唔乾淨，好油粒粒咁嘅樣。係我真係會有個咁明顯嘅感覺嘅。其實會嘅，會嘅，係啊。尤其是而家仲有好多即係老友記都好啦，朋友仔過嚟呢邊線咧，佢哋都話一有風咧開始吹落塊面咧，痕痕地咧就知要嚟揾你哋㗎啦。係咁大功效，原來線面會滑啲啊，同埋個人嗰清爽感覺爭好遠嘅。哇！但係嗰陣時，你媽媽幫你哋線面啦，有冇話其實幾耐？即係頭髮嘅人就唔同啦，有人可能1個月剪一次，有人2個月剪一次嘅。咁頭先就話 feel 到痕就覺得要啦，但係一般幾耐會線一次啊？嗰陣時記唔記得？要視乎你想做到個效果嘅，因為咧如果你話想純粹清潔下嘅話咧，咁你見到有面毛就線咧，有好多客咧大概就1個月左右嘅一個周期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喎，我想去埋斑啊、色素啊、油脂粒啊、粉刺啊，即係呢啲嘅，同埋話想即係毛髮越線越少、越疏、或者線下線到冇咧，就要勤啲啦。但去斑都去到，係去到。喂，頭先其實聽到話油脂粒暗瘡嘅時候，我已經諗都可以，係都可以嘅。因為我哋確實線咗好耐咧，好似而家咧，我哋有班即係年紀輕啲嘅客咧，其實大概12-13歲咧，啱啱升中學。10幾歲已經會嚟。12-13歲就可以。咁佢哋就開始都真係叫做青春期咧，油脂分泌重，咁亦都咧好明顯地係出好多暗瘡啦。咁佢哋都揾咗好多唔同嘅方法嘅，針清啊，又或者即係去美容院啊，佢哋個效果唔係咁好。
咁但係但係相反咧，有啲可能已經試過嘅，即係叫佢哋嘅朋友仔啦、阿媽咪，另外一啲家長嘅媽咪咧就介紹，譬如你試下線面啦咁樣樣。咁佢確實咧，我哋一線嘅時候其實係好明顯見到，因為搽咗粉啊，佢一索咗啲油脂咧，同埋啲皮屑咧，我哋線出嚟咧係一粒一粒嘅。即係啲油脂粒可能係啦，一粒一粒同埋一塊一塊嘅皮屑咧起出嚟嘅。咁佢哋話試完之後咧，有一個即係朋友仔，即係小朋友，佢哋都話啊，好明顯翻去洗面係唔一樣嘅喎，滑啲啦，摸上去冇鞋濕濕啦，唔油啦個感覺。哇！即係所以我想象中係，即係而家個對象唔單止係年紀內舊啲嘅公公婆婆咯，可能係後生仔女，佢哋都知道呢個功效嘅。男女老幼佢哋都有嘅。係，所以而家越嚟越多人珍惜一啲嘅傳統手藝，就係因為發現好多傳統手藝真係有佢嘅價值喺當中啊嚇。咁一陣翻到嚟咧，我哋繼續認識下 Stanley 點解咧就會即係加入去家族嘅生意同行業當中。咁啊，最初接觸嘅時候學藝有幾咁難，當中有啲咩要用到嘅咧？一陣會再講嘅。拜見師傅，繼續拜見師傅。你好，係喺樂仔同埋小玉身邊咧，就係有梁炳文師傅喺度啊，係線面師啊。今日同我哋介紹嘅傳統工藝就係線面。剛才講到啦，因為家族經營嘅關係，咁所以 Stanley 咧細個3歲、4歲已經俾媽媽幫佢線面噶啦。而事實證明咧，鏡頭如果望去阿 Stanley 方向嘅話咧，發光嘅，係發光嘅。咁係咪讀書嘅時候已經發覺自己咧，真係比同齡嘅朋友啊、同學仔啊，塊面係真係 bling bling 啲光滑啲嘅？特別多女仔追嘅，因為只有平時先開面。點解呢一個男仔塊面咁滑嘅咧？追佢先，特別型嘅條眉收過嘅。咁啊，確實係我哋以前冇咁留意啦，但係咧越嚟越就發覺咧，人哋會出咁多暗瘡，自己就好少出暗瘡。同埋咧，我哋係即係當其時叫做俗稱嘅波牛啦，即係我哋真係會成日打籃球，由早返學之前又去打一次籃球，放學我又打籃球，係即係真係會出晒汗嗰種嚟嘅。但係咧，我哋又冇咩，你知以前又唔會話咁用嗰啲咩洗面乳啊，冇咁要求啦，高啦。咁男士又即係特登懶，又特別懶啲啦嚇。咁但係我哋又發覺又真係冇乜暗瘡啊，或者呢一方面嘅煩惱咯。咁甚至乎而家叫做即係再大啲啦，有時真係有機會見翻啲中學同學啊、小學同學啊。哇！你老咗咁多嘅。我哋咁多粒嘅嚟又冇咁講，係啦。咁啊，發現咧，咁佢哋都會問，點解你個樣一啲都冇變過嘅？即係佢哋會有個咁嘅 comment 咯。係。咁所以我哋都會即係我哋唯一分享嘅就話係啊，你嚟線下面就知嘅啦，咁嘅樣咯。咁當然咧，即係我諗作息、飲食好多都有影響嘅。咁但係線面可能都係其中一個有幫忙嘅地方啦。咁但係最初阿媽媽幫你線啦，咁你幾時真係自己落手啊？有冇試過同學仔知道你家族係做線面之後咧，喺學校小息啊、lunch 嘅時候，已經冇嘢做喎，拎出嚟喺角落頭，過嚟啊，排隊啊！你幾時開始自己做咧？係咁我哋咧其實真係叫做接觸線面嘅時候咧，應該係我同我哥就大概13歲嘅時候，因為當其時咧，其實我家姐就再早少少咧，就已經開始做緊幫我媽做緊線面嘅啦。但係亦都好見到，縱使你話加多個人數，我阿媽佢哋兩個咧，哇，都係做到由朝做到晚，而且咧亦都係排晒長龍。咁其實我哋嗰陣時都知啦，做一個大概半個鐘度，一個要半個鐘嘅，係啦，全面，冇錯啦。咁你半個鐘，如果你下邊見到有6個人嘅，你大概都知，哇！你都可能3個鐘以內都唔使休息啦，仲要係唔停個嗬。係啦，因為人哋又等緊，你又無謂要人哋等啦，係啦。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咧，我同我哥都話咧，都同我媽真係話不如我哋又幫手啦咁樣樣。咁所以我哋當其時又好得意嘅一件事咧，我阿媽咧就即刻二話不說咧，好你哋真係有即係願意幫手嘛？我哋話係啊。咁佢咧就帶咗嗰個暑假，咁我哋唔使翻學嘅情況之下咧，佢就帶咗我哋翻鄉下。佢都冇開鋪啦，因為平時嗰啲時間係開鋪好忙嘅時候。係都旺季嚟嘅喎。係啦，咁有1個月嘅時間咧，我哋就翻去鄉下度深造。哇！點解嘅鄉下有個師傅？因為叫做鄉下嘅人，我哋同就熟人啦，咁而且又話我哋免費線面啦，過嚟線面啦咁嘅樣。
哇！咁嗰陣時我都記得就係由早到晚一擘開隻眼，食完個早餐就開始一路線。哇！咁集中營係啦，免費嘅，咁就即係啲客又冇咁講究啦。但係當然佢哋都慢慢試，我哋亦都即係叫進步得好快嘅。即係苦練一個月，真係苦練一個月。18，即係叫18同仁行咁樣啦。哇！好似睇緊劇咁啊！係啊，跟媽媽嚟啊！呢一個月我哋會與世隔絕。係啊，就孭起背囊就去練啦。就出發啦！但係你自己自願㗎嘛？嗰陣時，但係嗰陣日咁樣練法，有冇少少後悔啊？有啲做到怕嘅感覺㗎，係啦，即係你見係一回事啦，但係當真係自己去做嘅時候，尤其是你啱啱開始身體未熟悉咧，你係會做到腰都挺唔起嗰種感覺，因為嗰啲肌肉你會覺得好似痹咗，控制唔到嗰種感覺。但係啲人又排住嚟，咁你最多即係你偷懶下一陣，你都要翻嚟又要再做過咁嘅樣。同埋10幾歲嘅男仔應該係真係中意出去玩啊，或者好多興趣嘅。但係咧，市面其實可能係好多即係比較女人嘅行業啦。你當時係點樣適應到咧？同埋男仔做市面係咪真係得嘅咧？我會有疑問咯。係咁以我哋嗰個諗法咧，確實都係嘅。我哋嗰陣時細個可能亦都唔係咁識驚啦，係啊。咁我哋最搞笑嘅一件事就係話咧，我哋好細個就話姐姐我幫你線啦，即係嗰種咧，你攞住塊布，你話姐姐我幫你線啦，咁個姐姐或者阿姨姨就話好你嚟試啊咁樣，咁啊開始叫做慢慢接觸咯。咁試咗，其實有啲嘢可能自己諗多咗啫，試多咗，其實就冇嘢噶啦，係咯。甚至乎去到或者咁講啦，去到而家咧，都有啲女士可能第一印象會覺得點解係男士幫我試？係咯，咁但係係啦。當你亦都好表現到自己嘅專業嘅時候，咁你話其實都好多客係咁樣做㗎啦，咁亦都見到即係側邊嗰個就係男師傅幫佢做緊咧，佢哋試咗第一次或者你落第一下線，咦佢又覺得唔痛喎，慢慢試完之後一出嚟個感覺效果，又好靚，即刻白滑靚咗嘅時候咧，佢哋又會好我下次可唔可以揾翻你啊？佢哋會咁樣講翻添。明白。不過我覺得咧，市面其實睇落係好專注同埋好仔細嘅工作啦。你覺得男士其實咪都應付到咧？因為可能我哋做美容嗰啲咧，即係都係女士啊，好仔細，幫你睇啲面啊咁樣。男仔會唔會都有少少困難㗎？呢個咧，我諗睇人啦，係啦，咁同埋你肯唔肯用心去做呢件事咧？如果你肯去用心去做呢件事咧，其實你可能一開始未必做到個效果，但係你慢慢一路做咧，係會慢慢會得到個肯定嘅。係啦，咁我以成績嚟說話。係啦。即係既然線得靚嘅男女都好啦，都會有人揾翻嚟嘅。咁係咪經過嗰1個月嘅深造苦練之後，就翻到嚟真係可以幫媽媽手啦？應該咁講啦，如果你話要完全掌握咧，因為個難處咧，其實係在於咧，其實人嘅面部啊，就冇一個地方係完全係直線嘅。或者你咁講咧，最平嘅地方面頰兩邊咧，其實都係有弧度嘅。咁你要完全，因為你個結或者線面當中咧操作嘅時候要緊貼塊面咧，你先至可以好起到啲毛啊。咁呢個情況或者加埋啲皮屑同埋啲即係油脂粒啊等等呢啲啦。咁你要去到真係可能話比較難嘅眼角啊、眼尾啊、鼻翼啊、呢啲眉心啊，因為你又要 keep 到人哋嘅眉形啦，係啦，個髮邊線啊，呢啲即係呢啲叫做凹陷位啊，其實就係要有相當嘅經驗先得嘅，係啦，即係1個月就唔夠嘅，經驗要繼續累積，但係翻到嚟之後冇嚇怕到。冇嚇怕到，即係反而仲覺得 OK 啊，都可以真係繼續去到學習同埋。因為當其時我哋都仲係讀緊書嘅，咁我哋都係 part time 形式，咁叫做夜晚黑讀完書翻嚟，咁就幫手做幾個。咁其實以我哋嗰個當時應付係 OK 嘅。係，我諗加上會有啲零用錢㗎。係啦。我唔相信一個年青人願意。係啦，確實係嘅。嗱，當其時好大動力喎。係啊。例如我家姐啦，我阿媽分享翻都話咧，其實我家姐要買任何嘢，自從佢幫手開始試面之後，從來冇問過我媽攞過1分錢嘅。係啊。係啦，咁我哋都見到佢又換到手機，又有嘢係咪食啊？一收工一放學快啲翻屋企啊！係，所以呢個都係個動力啦。係翻嚟，我最近有部手機要買啊！你唔好爭，你唔好爭呢個俾我，呢個俾我先咁樣。我想翻工，我要翻工。嗱，其實我哋喺台面嗰度咧，見到有不同嘅工具啦，咁啊都係咧線面會用到嘅。咁我哋仲有2節嘅拜見師傅嘅，陣間翻到嚟咧，我哋請 Stanley 同我哋去到介紹下線面究竟會用上啲咩嘅工具之外啦，我哋不如都問下 Stanley 有冇機會可以即席就幫我哋
線唔該晒，唔該晒，唔該晒。好，翻到嚟咧，首先會有極速15秒啊。香港暖流，時間嚟到早晨嘅11:36，翻嚟香港暖流，繼續有鄧添樂，有圓圓肉，公佈翻啦，剛才極速15秒勝出嘅就係李婆婆，恭喜晒李婆婆啊！又真係唔容易嘅今日呢條題目，因為太多食材咧，千變萬化，佢既可以係中式，亦都可以係西式噶吓。咁啊，各位老友記們，犀利，一定係平時廚藝了得，咁所以先至能夠咧講到咁多嘅品種出嚟啊吓。咁啊，下次咧再參與咯噃。一陣翻到嚟咧，繼續會有我哋拜見師傅呢個環節啦，今日主題係講到線麵，講咗好多咧。梁師傅點解會接觸到線麵嘅咧？即係最初線麵係點樣嘅咧？男士線麵又會唔會俾人哋覺得工價未夠咧？咁啊，認識咗咁多梁師傅啦，不如我哋又認識下線麵嘅技巧啊！拜見師傅。第3節嘅拜見師傅，繼續有線麵師梁炳文 Stanley 喺我哋身邊嘅 Stanley，早晨。係你好，早晨。係啦，咁啊係時候要認識一下線麵要準備啲咩嘅工具啦。咁啊交俾阿 Stanley 咧，同我哋介紹下你今日你帶上嚟嘅每一件物品，我哋可以攞上手，攞高少少幫我哋嘅聽眾睇下喎。好嗱，咁啊，其實線麵咧就當然啦，最重要就係即係我哋嘅線啦。咁其實我哋嘅線咧就我哋自己，因為或者咁講啦，以前咧都曾經用過一啲即係普通嘅車衫線啊等等啦。但係發覺咧個客咧覺得感覺痛，同埋咧會容易斷。咁所以咧其實我哋都咧拜託，即係真係自己去揾線廠，咁就去溝線咯。咁啊，主要嚟講就係棉麻線溝翻啦，咁然之後我哋再自己去整過之後咧，咁就佢就韌啲，同埋會易啲起底毛啊咁嘅樣。係。咁除咗之外咧，咁我哋都會呢個都好為人熟悉嘅，即係叫做七姐粉啊、鵝蛋粉啊，咁啊都海棠粉啊，咁都有幾個即係名稱嘅。咁而呢個粉咧，其實最主要咧，佢個都係一啲叫做爽身，即係類似爽身粉嘅配方啦，係啦。咁其實佢個用途咧就係打喺塊面嘅時候咧，佢會吸咗皮膚上面嘅一啲油脂啊、皮屑啊。咁我哋亦都好明顯見到啲底毛咧浮起嘅會。咁啊，線嘅時候咧，亦都會容易起啲嘅。哦，即係容易望到嗰啲底毛。係啦，同埋啲油脂皮屑咧，其實又就係要靠呢個粉咧，我哋先至可以係啦，即係叫做全部起埋上嚟咁嘅樣。係啦，明白啦。咁啊，當然亦都會有一啲咧，即係我哋嘅保護翻我哋自己師傅一啲手指啦，咁啊有一啲指套係啦。咁啊，除此之外啦，線麵咧，我哋亦都真係因為即係希望做完個效果之後咧，減少對客人嘅一啲敏感啊，因為其實線麵咧，我哋始終叫做連根拔起，咁每個人嘅即係個反應未必一樣嘅。有啲客咧比較敏感少少咧，咩為之敏感咧？紅啊、痕啊、興啊咁樣都為之敏感。因為我哋連根拔起咗之後咧，可能個毛孔咧稍微擴張咗少少嘅。咁呢個情況之下咧，其實我哋都即係做翻一啲即係天然酵素。因為啲天然酵素我哋全部都係用草本啊、食材啊去發酵而成嘅，咁純天然，冇任何防腐，亦都冇任何即係添加。咁呢啲咧最主要入邊嘅草本咧，我哋都做到好多即係百花啊、蛇舌草、蟲針、雞屎藤啊呢啲咧，就絕對即係幫客人咧做翻啲消炎啊、殺菌啊、止紅止痕啊、收毛孔啊，就特別好嘅。但係呢一啲唔係飲嘅。佢係攞嚟拍翻落塊面。嗱，呢4隻其實主要我哋暫時係外用嘅。不過我哋屋企自己有飲嘅，係啦，咁即係真係因為純天然，係啦，因為我哋自己知道啲材料其實真係純天然咧，我哋好放心咯，係啦。係，咁佢有唔同色，係咪即係代表佢係唔同功效咯？同埋係即係做完線麵嗰下咧，之後就敷上面，我咁樣理解。嗱，或者我哋咧簡單嘅用法咧，就係你當佢好似一啲即係爽膚水咁樣，倒上手，係啦，按壓式少量多次咁樣拍。因為咧因為有每個位置可能都有啲唔一樣嘅，有時咧啲客人咧即係呢啲額角位啊，呢啲滴水位啊，就會容易比較敏感啲，咁所以咧你拍多啲就會即係嗰啲地方可以針對性去拍咯。但係線完之後就拍啦，咁唔係佢哋帶翻屋企去到做咁樣。可以有啲客佢中意即係叫喺我哋度試用咗之後啦，其實佢發現除咗話線完面之後真係針對啲紅痕領之外咧，
甚至乎啲蚊叮蟲咬啊，嗯係啊，因為我阿爸都好有一次有好多客都見證咗呢件事嘅，就係我阿爸咧，佢有一次剁親隻手。係啦，即係流血咁啊，係啦，流血啦，仲剁到都幾深下㗎，都咁佢嗰一下咧就即刻我阿媽用啲即係1號酵素，真係即刻幫佢即係急即係接應急啦。咁亦都好有成效地係見到即係止血啊、對傷口啊等等呢方面咁樣樣。哦，即係有啲消炎嘅功能。係啦，係啦，係啊，但係咁認識咗啲工具啦，講咗咁耐啦，其實線面頭先講到話都辛苦嘅，因為我哋就咁睇畫面咧，嗱望落好似好簡單啦，但係又要用到指退，用到線，基本個操作係點樣做嘅咧？或者我可以示範一下啦。係。咁啊，會唔會話阿玉可以獻上你俾少少手啊？係啦，手好明顯㗎，我呢個。唔緊要，嗱試一試嘅啫。嗱，咁我坐過少咁少。使唔使落嗰啲粉㗎？少少啦，好唔好啊？係啦，我而家描述下啦。咁啊，小玉咧就伸出咗佢嘅左手嘅，係冇錯。咁啊，而家期待地。師傅而家就將啲線咧就圈上手指啦。基本上係咪每隻手指都會用到，定抑或其實淨係用幾隻手指咁樣？其實主要咧都大部分呢邊3隻，呢邊2隻都差唔多，或者係咯咁樣咯。即係控制佢。係啦，控制到就 OK 㗎啦。係啦，食指、拇指、中指控制到。咁而家師傅仲將條線就放咗喺個口嗰度咬住嘅。係啦，因為我哋其實主要咧個線咧係要3度力嘅。咁其中一個就係個口，其實嗰下個咬住條線就係會有個發力點咯。係啦，即係唔係手發力，反而係都有嘅3方一齊發力。係啦，你要控制到個結咧，去喐嘅時候咧，其實淨係喐一邊係唔得嘅，一定要3邊一齊喐嘅。係啦，協調都要好犀利。係啦，協調要。好啊。咁而家師傅就攞呢個海棠粉啦，呢個粉啦，係。係。或者我就係試少少地方啦，好嘛？冇所謂，全部都得。小玉話其實咧，無論右手啦、左手啦、塊面啊，我都可以嘅，都可以嘅。酵素啊嗰啲都有支美白酵素好吸引。係話嗰支飲乜個可我飲下先。你坐喺隔離飲住先。咁啊，我攞住3號飲住先。咁啊，主要嚟講咧，其實個線咧就大概係咁樣，就一個線結㗎啦。係就圈住，一個喺一邊咬住，然後左右手咧就令到佢打成一個圈咁樣啦嚇。嗱，咁跟住佢喐嘅時候咧，其實你會發覺個線結咧就喺度左右喐嘅啫，有啲似槓桿原理啊。係啊。咁佢會咁樣旋嘅。明咁啊咁呢個咧嗱，實質上咧就會係咁嘅感覺嗱，唔係好痛嘅。係 feel 唔 feel 到有啲？試緊㗎啦。嗱，線咗咧，第一下咧一下嘅啫。嗰個位置就白，就你會 feel 到冇乜感覺。係第一下好明顯。係啦，第一下係有嗱，因為你唔係好習慣咧，從來冇試過，你會覺得從來冇試過。但係當我哋如果少少慢慢地去慢慢線咧，係線下。係個皮膚會。你講下你嘅感受啊？第一下其實佢會有少少刺激感覺，但係咧個皮膚好似之後會習慣到咯。即係第一下啫。係啦，因為係從來冇試過嘅皮膚嚟嘅。同埋見到阿 Stanley 師傅咧，好純熟啊，個手法真係好流暢，係咁一下褪，但係要不斷，因為我見同一個位置可能都會重複幾下嘅，係要重複嘅，即係同一個位置都。嗱，大致上咧，咁就一個位置就叫做完成㗎啦。係咁啲海苔粉就可以掃走啦。係啦，嗱，如果你稍微抹一抹咧，就會見到2隻。哇！小玉好似白咗，你白咗咁多，我戴咁白嘅，突然之間。其實幾明顯咯。哇！爭好遠喎，真係。因為唔係你仲先抹走咗啲粉咧。好明顯。你抹走咗啲粉，其實就唔係啲粉嘅關係嘅，係純粹係，因為點解咧？你啲皮膚首先咧，呢兩個係我哋聽師傅毛髮都係有啲顏色嘅，無論你幾淺色嘅毛髮都有啲顏色嘅。咁其次咧就係咧一去咗陣毛髮咧，其實嗰種黑黃嘅感覺就已經即刻去咗陣 layer 咁噶啦，好似咁咪會還原翻你自己本身嘅膚色出嚟咯。我而家見到呢個狀態，只係令我諗起一首歌，無法可修飾的一對手，啲毛髮已經成功被修飾咗啦。但係真係爭好遠喎！你自己覺得咧？你自己係啊，其實呢笪白咗咯，係啊。
同埋，我覺得我成日覺得咧線面係件痛嘅事嚟嘅，因為好似夾硬要將啲毛髮掹起，但係其實冇唔係想像中咁痛。係啊，其實係 OK 㗎。係，但係咯嗱，頭先一直講線面啦，即係雖然話嚟有揾手嚟試啦，係咪基本上即係如果嗰個客人佢嚟到啦，除咗線面之外，好似小玉咁啊，我手又想線，我腳都想線，係咪都得嘅咧？其實就我哋都咁講嘅，就係全身啦，除咗頭髮啊、眼睫毛啊、眼眉毛啊之外咧，我哋都線得嘅。係啊，但係以往傳傳統咪淨係面部，而家發展到可能係其他部位都可以咧。係啊，因為其實都你可以咁樣去諗翻咯，其實佢都係將啲毛髮連根拔起。咁其實就面部嚟講咧，會越嚟越白滑靚啦。其實你所有嘅皮膚都係一樣嘅。尤其是甚至乎有啲客咧，可能即係上手臂啊，會容易叫做毛孔堵塞啊，一點點，好似有啲紅點咁樣咧。其實線開咧，好明顯佢一粒好似一啲粉刺仔咁出咗嚟之後咧，佢話明顯個毛孔係收細咗，越線越白滑嘅。係，同埋即係令我諗起咧，可能平時有人會剃毛啦，但係因為對比起線面係連毛囊都掹出嚟，咁所以一個就係連根拔起嘅概念，一個就係你只係將面頭好似除草咁樣，除咗個概念，咁所以咧就係兩種嘅感覺嚟嘅。但係頭先咧見阿 Stanley 師傅整嘅時候咧，我都會覺得咧，其實個勞損都幾犀利。係啊，啱啱好想講，其實好辛苦。係咯，係非常之辛苦。嗱，陣間翻到嚟咧，仲有最後一節嘅拜見師傅啦。咁我哋都請阿梁師傅講下做呢個行業其實都有啲辛酸㗎，同埋都講下咧傳承同埋點樣睇一啲傳統嘅價值啊。拜見師傅。最後一節嘅拜見師傅，今日講嘅係線面，小玉好開心喎你，好開心啊！係啊，已經即刻話，即係話哇，你夠同埋我都想，所以咧真係見到個效果之後，我就明白點解男女即係都會有興趣嘅。但係頭先咧，我見到阿 Stanley 師傅咧就係要用到手啦、雙手啦，同埋要咬住，我真係喺度諗啦，哇，其實對牙齒嘅損耗啊，嗰啲會唔會都幾大㗎？確實係嘅，因為我哋做呢行都係有個職業病啦。咁雖然話做行都係職業病㗎啦，而我哋主要可能集中就係咬線嘅時候啦，咁牙嗰度可能會有磨蝕嘅，因為我哋要同啲叫做毛髮，尤其是越韌嘅毛髮，有啲係好犀利嘅，我哋鬚根都線嘅，因為男士嘅鬚根係啦，特別用力嘅，你要甚至乎係啦掹出嚟嗰下要用力咧，就係有時會一蝕嗰下，你會甚至乎你 feel 到啲牙，哇，好似軟軟地咁樣都有嘅。咁啊，其次就係話你啱啱好似有用力嗰啲部位啊，即係手啊，我哋成日隻手都要咁樣扛起啦，係啦，肩啊，背脊啊，咁啊呢啲位置其實都會即係好明顯做咗一段時間之後，都係 feel 到係差啲嘅。係啊，同埋你話可能一塊面都要用半個鐘啦，可能你咁樣維持個姿勢真係可以幾個鐘㗎。係啊，做落就可能如果冇停咧，我哋試過由朝做到晚嘅，都試過。明白。咁師傅其實點解會令到你堅持咁耐？做呢一行係咯。其實都係我諗責任為主啦，都係，因為其實屋企咧一路做呢一行咧，咁我好想即係希望可以延續到我媽咪啦，即係上一輩嘅一啲即係繼續遺傳落嚟嘅，即係嘅傳承落嚟嘅嘢啦。咁我哋亦都好欣賞呢一個即係佢傳承到落嚟呢個平台咧，就因為又可以照顧到屋企人啦，即係幫到屋企之餘，亦都可以自己發展到自己嘅事業咯。因為確實亦都我哋好開心見到啲客咧係即係好有好奇心咁入嚟啦，然後好開心咁樣出門口，我哋都好開心嘅。係咁啊！但係而家嗰個市場係點樣啊？即係咪頭先聽到話會有年青人都嚟啦？咁好多夕陽行業咧就係最怕冇人知啊嘛。咁而家喺推廣同埋嗰個市場上面係咪都樂觀咧？都 OK 啊？我哋而家暫時都係小眾嚟嘅，咁因為亦都20-30，因為我哋都有啲客分享翻啦，20-30年前其實就好盛行嘅，可能你喺街邊啊、天橋底啊，都會見到一檔嘅。但係自從開始真係叫現代美容之後咧，咁啊好明顯見到係越嚟越少人去入行嘅。
咁入行嘅情況雖然係少，但係我哋都見零零星星其實都仲有即係繼續做嘅。咁而我哋亦都希望，如果能夠用到我哋嘅力量啦，因為其實線面都真係養我哋、育我哋嘅一個技術。咁同人哋講起線面，我都會覺得好開心啊，同埋有客同我哇，我都線面喎，咁啊，我都會覺得有種親切感。咁所以如果能夠線面上邊我哋能夠幫到手嘅，我都希望我哋能夠幫到手。係，不過師傅你啱啱講到現代美容興起啦，嗱，因為我身邊啲朋友仔個個都話去美容院啊，做脱毛啊、激光啊咁樣啦。咁而家客源上仲係咪足夠去支持咧？因為我見到你哋成家人都一齊加入，佢係咪都係有一班追捧嘅粉絲㗎？我諗有好多嘢你即係落力去做啦，用心去做啦。咁有啲客會真係知道佢個好處嘅。咁因為咧有啲客人係中意因為我哋現時嘅客人亦都咁講啦，比較中意用啲天然嘅方法啦，係啦去做嘅。咁佢哋亦都見到嗰個功效，就係話或者咁講，我哋都有啲客係做完激光之後仍然嚟線面嘅。因為我留意到一樣嘢就係可能你激光咧好唇邊嘅一啲位置啦，眼好近嘅位置，佢哋係做唔到嘅。係啊，因為唔可以咁近。係啦。咁而我哋線面係甚至乎連眼蓋、眼睫毛上邊少少啊，呢啲眼底啊，咁近都得㗎。係我哋係會線埋嘅。咁啊唇邊亦都係，咁佢哋話哇真係成個人唔同晒咁嘅樣。係，所以都依然係一班嘅追捧嘅人啦。咁我知道你全家無論你啦，你嘅兄弟姊妹們，你媽媽咁都有一齊去到做啦。同埋大家嘅另一半。係啊，大家另一半都做啦。咁因為咧好多人都會話啦，一班朋友一齊去做生意咧，其實咧多多少少可能大家有時都會有啲拗撬啊、摩擦啦。咁啊一家人咧，就算唔係做生意都會啦。咁你哋自己咧一齊啊，係咪都係好團結？有時候都會有啲太雜咁樣嘅？摩擦就一定有嘅，摩擦一定有嘅。不過我諗最重要，大家係為件事好啦嚇。咁啊，其次就係話大家其實唔使咁，即係我諗我哋屋企嘅其中一個好處就係大家唔好咁在意一啲嘢咯。其實即係都係為件事好嘅。其實有啲咩意見，大家揾到一個適合嘅方法就得啦，唔使咁在意一啲太大嘅情緒咯。係咪會大家一齊喺度傾點樣將呢件事變得更好咧？因為頭先例如我見到台面上面嗰啲酵素啊等等，我諗以前係冇嘅，都係而家你哋咧希望可以引進嘅。咁又會唔會諗住點樣一齊加入一啲新嘅想法，令到呢件事活化，又或者有啲新嘅做法咁樣？有㗎，我哋都其實有時好突然間諗起，即係可能食緊飯都會講㗎。咁你話即係叫做開家庭會議又得。開家庭食飯，開公司會議又得咁樣咯。咁而我哋好多時係咯，即係酵素係其中一個我哋即係叫做一路改進緊嘅嘢啦。咁同一時間，其實我哋喺市場上面咧見到有啲乜嘢嘅項目，其實我哋都喺度諗緊可唔可以融入去我哋嘅線面度咧？咁而或者我哋線面有冇一啲嘢可以補足到咧？其實我哋都一路喺度諗緊呢方面嘅方案咁樣樣咯。所以線面其實都令到你哋屋企係一個好強嘅凝聚力，係嘛？即係可以係啊，同埋令到大家好團結齊心嘅一個項目嚟嘅。係咁啊！除咗即係繼續經營家族生意之外啦，咁啊知道好多傳統嘅工藝咧，好多時候而家都會走去社區、走去學校做好多推廣，甚至乎一個社交平台嘅宣傳㗎等等㗎。你自己咧會唔會成為呢個線面 KOL 啊？都去到做多咗呢一類型嘅推廣工作？係啊，社交媒體確實都幫到好多手㗎，因為同埋有而家定期咧，因為線面都已經做咗，就即係成為咗一個非遺係啦，非遺啦。咁我哋見呢個情況咧，亦都好多即係呢方面嘅協會啊，會聯絡我哋啊。咁其實我哋都好即係希望可以幫到手嘅咁嘅樣。咁同一時間亦都即係如果有啲職安健啊等等各方面嘅即係叫我哋去講咧，咁我哋都有去嘅，因為呢一個係好需要職安健嘅，係啊，好多即係教起原來個牙膠啊嗰啲咧，真係要好小心先至得啊！嚟到最尾啦，即係好想問一個問題就係咧，好多人會比較嘅，即係特別可能現代美容好，唔同嘅傳統工藝好，現代有現代嘅好，傳統有傳統嘅好嘅。你自己就作為由細到大就已經接觸傳統文化嘅人啦，你會覺得咧傳統有啲咩係咁值得保留，又或者咁值得大家繼續去重視咧？你自己覺得？首先即係呢個傳統咧，就本身真係我哋屋企
叫做養咗我哋屋企啦，亦都叫做即係我哋發展咗咁耐之後咧，同埋我哋見到佢個功效係真係好好嘅。咁所以咧，我哋好希望喺即係用到我哋嘅一啲能力啦，即係僅有嘅一啲能力都幫到呢一個傳統去發展咯。因為如果冇人去認識呢樣嘢，可能慢慢越嚟越少嘅時候，就可能會冇㗎啦。咁所以我哋希望呢樣嘢我哋可以幫到手咁樣咯。咁你哋會唔會問自己下一代會唔會繼續承繼呢個手藝咧？因為都好少師傅㗎喎。係暫時下一輩都細，係啦，咁啊，差唔多可以開始。係而家應該有幫佢哋試。係啦，我姐夫都已經開始幫啲小朋友試驗。咁就如果佢哋叫做佢哋願意學嘅話，咁我哋係絕對希望佢哋想學嘅。咁但係都要睇佢哋嘅意願啦。最後即係希望繼續將佢薪火相傳開去。同埋咧，成日好讚歎嘅就係好多傳統嘅手藝咧，即係當年物質咁冇而家咁豐富啦，但係大家都會諗到一啲方法嚟到繼續變靚，所以咧係好唔簡單嘅一件事嚟。再一次咧，多謝晒 Stanley 啦，今日嚟到我哋嘅節目當中，同我哋介紹咗咁多市面。我哋陣間咧，不如都咁啦，我哋都拍條短片，即係放上我哋嘅社交平台嗰度咧，都俾我哋嘅老友記們上去睇下。咁到時咧，記得上去留言啦、讚好啦，同埋分享開去啊嚇。咁啊陣間咧，電台部分我哋仲會有暖流熱線嘅1872312，到時打電話嚟同小玉同埋樂仔傾下偈啊。咁明天再見啦，拜拜。